贏同輸全部都會講出嚟嘅。右邊係學生嘅群組啦，由禮拜一開始睇嘅話呢，有一隻股票呢，我係止蝕咗嘅。咁就係6618，9月9號嘅時候呢，我喺67個2嗰度買嘅。咁但係去到今個禮拜一呢，其實我喺65個幾呢啲位呢已經係提早走咗。咁但係我走嘅嗰個位置呢，就大概2%嘅跌幅嘅啫。咁下一單交易呢，就係一單食糊嘅交易，咁就係2228晶泰控股喺11個3呢買入咗。咁當時呢，呢隻股票我買入有2個原因嘅，第一個原因係佢嘅行業板塊係食正個風口嘅，第二個原因係因為呢隻股票本身嘅走勢都十分之強。咁然後基本上一買完呢，即刻入咗一段大嘅升勢啦。咁當時已經係去到3-4倍嘅一個盈虧比。咁然後去到禮拜二呢，部署咗另外一隻股票嘅，就係1024快手。我喺84個半呢，就買入咗快手呢隻股票啦。禮拜二我喺黃色線買完之後呢，咁啊禮拜四一日就已經升咗8-9%。咁啊目前嚟講呢，快手呢，就我仲未止賺嘅。喺禮拜二呢，仲有一隻股票食糊嘅，就係華虹半導體啦。9月18號嘅時候呢，我喺56蚊呢，就買入華虹半導體啦，基本上一買完呢，即刻入咗一段非常之強勁嘅升浪嘅。咁我睇翻個盈利方面呢，去到20幾號嘅時候，已經接近20萬盈利啦。咁今個禮拜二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就再止賺咗15% 嘅倉位，趁佢急升嘅時候賣出呢，係一個比較平衡到風險同收益嘅方法嚟嘅。